嗱，佢深圳嗰兩里同佢兩公婆過嚟搵到老夫子幫佢揀咗一條冰飄花，先至係仲係飄綠花嗰隻嘅。啲條上眼真係好靚，性價比超高啊！但我哋依家即刻幫你起貨。青春犧牲給我光輝，好多謝一天你改變了我，無言來奉獻，柔情常令我個心有愧。一陣間起完貨出嚟，條上眼你真係靚到飛嗰隻，係咪講笑啊？嗱，啱即係成形，依家係固定嘅形狀，跟啲稜角收翻細嘅。依家啲工緊粗沙就陣間佢哋手。果然有沙嗰啲花，嗰啲熒光緊全部走晒出嚟嘅啦。嗱，依家條上眼咧，我就已經開始將佢慢慢將啲沙收細嘅啦。嗱，來源依家個係細沙嘅，依家未攞出嚟都睇到啲熒光緊，啲透手緊。哇，犀利！所有沙過完咗之後咧，我仲要手工收一收嗰啲細沙嘅，將條上眼收翻光埋。呢啲質地嘅，我哋只需要一陣拋就得噶啦，一點都中佢到光啊！你戴隻手呢條上眼咧，又知道佢有幾靚啊！我而家戴咗都完全唔同比例嘅，唔係一個檔次。此美夢永遠。嗱，依家條成品就已經起好啦，我哋一齊嚟睇下效果係點。你睇個冰感係幾足？嗱，呢一笪白色個位已經係達到正冰噶啦。啲花色呢啲就係好靈動。OK，我哋攞出嚟睇下自然光，睇下，係完美度好高啊，一啲瑕都冇，喺自然光下睇係好清晰噶啦。就比較頭睇啊！好多謝你哋嘅支持。嗱，你哋有冇睇下呢隻冰飄花嘅翡翠嘅手鐲？如果睇下同老夫子打翻先，我依家我係同你安排。